歡迎嚟到傾偈。今日我哋好高興邀請到阿 O 過嚟同我哋一齊傾偈。喂，你好啊 Crystal， 我有睇你同 Anson 啲片嘅，平時都60秒講一個 story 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多謝你啊！我哋其實都係啱啱新入坑，我都係因為套戲所以中意咗 F1 喂，咁我一定唔可以講新入坑啦，因為我年長過你啊嘛。咁我都係僆仔睇冼拿大嘅，跟住又睇舒密加啦。咁但係自從有咗咸美頓啦，有咗 Max 之後，今年仲多咗我哋新嘅世界冠軍啦。咁我覺得令到成個競爭性好有趣味嘅。譬如我自己幾中意嘅 Red Bull Racing 啦，其實我中意 Max， 即係你見我今日都着咗呢件衫。好多人都中意 Max， 佢好厲害。你咧，你係中意邊個㗎？我想問。嗱，我自己咧，我中意靚仔，我中意人 Leclerc。但 Max 咧，因為我之前有一個 content 都有講過嘅，即係所謂嚴師出高徒啦。佢爸爸係真係好嚴厲咁樣去教導佢。係啊，同埋佢真係冇牌底下，即係佢第一次玩 F1 嘅時候係連駕駛牌都未有喎。最近一次佢雖然就攞唔到今屆嘅 F1 世界冠軍啦，但係都爭好近啊！如果你有睇最後一場咧，係瘋狂嘅喎，係不斷追。好犀利啊！其實我估如果你喜歡 F1 嘅電影，你會好感覺到由尾追上去，跟住下個心情啊，同埋大家打 team 嗰樣嘢啦，又係覺得好正。